我覺得爸爸佢好識用錢啊！佢好識用錢嘅意思就係佢知道佢生命之中邊啲嘢對佢係緊要。譬如佢覺得，如果佢可以喺佢一生人之中幫到有一啲冇咁好彩嘅人，無論喺醫療啊、教育方面嘅嘢都好，咁佢覺得嗰樣嘢佢做咗，令佢係更加感覺上更加富有嘅。佢又老實喎。問佢你係咪啊？今日有冇蝦子翅啊？頭先我落飯。通常我哋禮拜一夜晚咧，一定聚埋一齊食飯嘅。如果唔係喺呢度，就係喺外婆嗰度。咁每個禮拜如果係大家都講明係星期一啦，咁就啲時間可以容易預計到啦。我咪今日成日話佢蝦芝芝嘅，我咪叫佢唔好蝦。頭先我落飯佢。你有冇蝦芝芝啊？佢諗錯少少啦咁。哇少少啦。你唔好鼓勵佢。冇鼓勵佢鬧佢嘅係。以前咧就教佢做人佔99%啦，依家有時傾下生意都會有嘅。三分一講生意啦，三分二依然教佢做人嘅道理。如果想過著一種富豪啲嘅生活咧，1960年我已經絕對有呢個資格嚇。但你信唔信喺佢哋出世嘅時候咧？阿維塔64年出世啊。Oh, thank you. Later, please. Yeah, after later. Thank you. 我咧帶佢哋去嗰啲木屋區，帶佢哋坐電車巴士。當時我已經自己車司機有，帶佢去船嗰度嘅係最聰明嘅做法。每個禮拜日咁得，你游水游得幾耐咧？游上嚟嘅時候，你要聽我講嘢。我帶埋書嘅，嗰書咧，佢就到今日我都未必認為佢睇得懂嘅，文言嘅，即係比較有啲好多典實咁嘢，未必佢懂嘅。但我解佢聽，然之後問翻佢。而嗰啲咧係中國人，我認為最寶貴嘅嗰啲經驗同埋做人嘅宗旨。同埋每一個禮拜呢樣嘢咧，每一個禮拜食同一樣嘅糖水，食咗4年約5年。每一個禮拜係同一樣一模一樣嘅糖水。唔係啩？係啊，番薯糖水。我而家唔會食番薯都唔會。我一定唔肯食番薯糖。我覺得自己好幸運。每一個禮拜日，可能人哋估計唔到咧，真係生活係幾咁簡單，而幾咁簡單唔係話咁就好苦。我覺得幾咁簡單咧，係幾咁幸福。側字咧就係我哋嗰啲即係家族嘅背書啦。但我同佢改名嘅時候咧，我都係希望佢哋做到蓋大同埋梯無比人。Richard 有件得意嘅嘢，嗰陣時佢好細，朋友咧送一個玩具咧，好大個，即係咁大嘅，好名貴，一架坦克。啲林仔緊中意瞓嘅。有一日禮拜日朝早，我哋要去船咧，睇佢咧喺度揾花紙，喺度慢慢黏嚟包嗰個盒嘢喎，心奇怪。嗰個人咧唔係話肯咁樣坐定定、仔仔細細咁嚟。我話：好似你做乜嘢啊？呢個唔俾你玩嘅喎。佢話唔係玩啊。佢話我今日攞去俾船上有個伙計，即係我遊艇，佢唔係個船長啊，係個助手。我話點解俾佢伙計？佢話咧有一日上個禮拜佢同我講，佢話 Richard 你又好啊，你爸爸又錫你，你自己咧屋企又有錢，所以你好多玩具，但係我就冇錢買俾我啲細路哥啊，好似就嚟生日啊咩咁樣。咁佢講呢個故事咧，我粒聲唔出，我淨係話你念得好好地。雖然我冇鼓勵佢一定咁做，但係爸爸根本個心咧好中意個仔行緊呢條路。
About money, Lee has a unique philosophy. About business, he's always stuck to his principles. 有啲生意你就多錢俾我賺，我都唔買。人要用金錢之外嘅事情，保留少少嗰個自己值得自傲嘅一點喺你個內心裏邊，人呢就生活得更加有意義。